我大嘅新抱咧結婚幾年啦，都冇仔生啊。哦，結咗婚幾年都冇仔生啊？係啊，哦，然之後咧，我細仔咧識咗個女朋友，後嚟咧就係好食懶做嘅，嗯，即係我孫10個月嘅時候咧就跟佬走咗噶啦。哦，咁你想表達啲乜嘢？你慢慢講完先啦，你唔好啦啦咳咳先得噶。係我一直帶喺身邊嘅，因為我大仔咧同嗰個大新抱咧結咗婚之後就係市區住，咁我老公咧就死得走，我一個人喺鄉下，又冇收入，仲要帶孫，所以我大仔咧就接咗我去市區住。哦，我大仔咧喺廠裏邊做管理噶，一個月都有9000幾蚊噶，所以平時咧都係我大仔俾錢我同養我個孫，我大新抱啊一分錢都冇出過噶。咁即係你大仔俾錢你養個孫，但係你大新抱一分錢都冇出過。係啊，哦，咁你個仔係你大仔定係你細仔㗎？個細仔噶，大新抱幾年都冇得生啊嘛。哦，一分錢都冇出過，你大新抱。我覺得繼續講。咁我大新抱佢冇得生，咁依家我係我大仔嗰度咧就住咗6年噶啦。咁我個細孫咧就已經係即係細仔生個仔咧，即係孫啊7歲噶啦。哦，我細仔咧舊年開始就冇做嘢。我個仔唔好做嘢啊。係啊，又啱啱咧同識得個女朋友就分咗手。咁我諗佢咧係市區咧反問嘢做咯。即係佢又同佢拍咗好多次拖㗎，你個仔。佢又反咗個拍咗下又唔啱咯。哦，咁然之後咧？咁咧我諗住佢叫佢一齊過嚟大仔度一齊住，方便我照顧佢咯。但係佢來咗半年都，你叫佢行埋去你大仔嗰度住啊？係啊，一直照顧佢，方便照顧你個細仔。係啊，方便照顧你個孫。係啊。嗯。但係佢來咗半年咧都揾唔到啱做嘅嘢，我就叫大仔喺廠裏邊幫佢細佬揾份住嘢做咯。嗯。點知咧我大仔就叫個大新抱去幫佢玩，就叫佢去佢表哥嗰度間廠度做司機。哦，佢表哥開嘅咩間廠？佢表哥係做廠長㗎，可以話得事㗎。哦。本來咧我細仔做咗半個月都做咗幾好嘅，但係你都知㗎啦，啲後生仔又貪玩，後嚟咧個仔咧同啲朋友去飲酒，多謝咩咩。後嚟咧就俾查出嚟酒駕追尾咯，然後咧就賠咗幾萬蚊，係我大仔咧幫手俾錢嘅。哦。但係我大新抱咧就懷恨在心，處處咧就針對我個細仔，仲話我細仔咧爛泥扶唔上壁喎，仲有我細仔寫欠條喎，兄弟之間邊有咁多計較㗎？哦。如果唔寫咧，就要趕我細仔，即係個細仔走啊！邊個趕啊？個大新抱趕我細仔走咯。哦。哎呀，嗰啲我都算㗎啦。你算？我大仔話咧，如果係年底發咗獎金咧，就攞翻啲錢俾我細仔，攞翻去俾嗰個女人。哦。明。最弊咧就係，但係5月份咧，我細仔咧又識個女仔，人品好好㗎，屋企又開工廠，又係獨生女。哇！咁咪好有錢咯。係啊，上個月咧就帶翻嚟俾我哋睇過，一齊食餐飯㗎。嗰個女咧一直咧以為間屋咧就係我細仔嘅。哦。嗰個女咧就希望話，即係結咗婚之後咧，同我大仔咧佢哋分開住。我大新抱咧有人話你唔通情達理喎。我點唔通情達理啊？嗰個人話你就唔關我事㗎嚇。唔理你番事，聽我講完先啦。唔好意思。手背又係肉，手心又係肉。我有啲粉水端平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平靜啲，阿姨，平靜啲講，唔好意思嚇。嗰個女仔咧就諗住即係要分開住㗎啦。佢結咗婚之後，咁我諗住咧，我大新抱有2套屋，佢哋依家自己套咧就係結婚前我大仔供嘅。我大新抱咧，我而家咧就係出咗裝修錢啫，首付咧都係我仔出㗎，大仔出㗎。當時我都俾咗4萬蚊我大仔。哦。我同我大仔商量，到時咧就去親家嗰度咧，嗰邊間有套屋咧就唔好出租啦，都租唔到咩錢。哦。
就俾個細佬住依家嗰套屋，叫佢哋搬出去住咯。咁都得啊？咁都得啊？冇所謂係嘛？係兩兄弟係咪啊？咁兩你兄弟諗下冇所謂，問題係人哋出租嘅，人哋點解會讓呢間屋俾你哋呢？我都有出咗少少㗎。你出咗少少啫，問題係你出咗少少，你儲新抱，你自家你立業啫喎，人哋外家啲屋關你哋咩事呢？嗰層樓係我大仔噶嘛，咁我新抱嗰邊娘家又俾一套佢咯，咪叫佢搬翻去佢娘家度住咯。咁你繼續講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大新抱啊，好衰噶，佢竟然同嗰個女仔話呢間屋唔係我細仔噶。即係你而家住開嗰間啊？係啊。咁你繼續講。咁依家我就同我個新抱大嘈咗一交咯。你點解同佢嘈交啊？哎呀，話佢真係話好妒忌我仔咯，反正個咁有錢嘅女朋友係嘛？點解要係啊？你話佢妒忌你個仔啊？咁唔係咩？佢依家點解要同嗰個女仔未結婚？點解同嗰個仔話嗰間屋唔係我細仔話俾佢知啫？搞到嗰個女仔啊，要同我個細仔啊分開啊！我細仔點探佢都唔聽啊，一定要分啊！你話我傷唔傷心啊？咁呢間屋本來就唔係佢噶啦吓。哎呀，就唔係佢，我都有揾我大仔，係我大仔都係佢噶，佢大佬都係屬於佢噶嘛，係咪先？你知唔知啊？佢搞到我細仔咧就好唔開心咯，個心情好唔好咯？搞到你細仔心情好唔好啊？咁係因為你自己嘅細仔冇咩本事，所以心情好唔好喎？阿姐姐啊，唔係佢搞嘅，係你自己細仔冇本事嘅。如果我有本事嘅，我都走出出邊起屋啦，係咪啊？個仔咁大個都要話大老公，唔係話自己去養。喂，姨。係啊，後生仔貪玩係正常噶啦，後生仔貪玩啊！我想問你細仔幾大啊？佢今年啊31歲咯。吔屎啦，叫佢31歲仲貪玩。你個細仔啊，根本係爛泥扶唔上牆啊！俾你中到啊！又冇家庭責任，又冇社會責任，生個仔出嚟要大佬養，生出嚟做乜嘢啊？哎呀，佢啲細佬係比較貪玩啲，但係佢都幾好下噶，都有揾嘢做噶。揾嘢做成半年都唔揾嘢做，如果有心做嘢嘅，出去跑美團外賣、送快遞都一個月揾得幾大千啦，使喺屋企等咪落鑊，等飯開。30幾歲人仲有個仔添，佢冇一個大學生冇可能去做嗰啲嘢噶，係嘛？邊度跌呢個面啫？我都唔捨得啦。人哋本科生都去送外賣啊，大學生好巴閉啊，本科生都賣豬肉啊，職業不分貴賤啊，有錢先王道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己細佬唔錫雷公劈噶，係劈死你添喎！雷公劈你新抱佢生個仔出嚟要你大仔去養。你新抱都忍受得到，可想而知。佢都冇出一分錢，我大仔養，俾錢我好應該啫。咁佢係夫妻共同財產喎，冇出一分錢。咩嘢啊？佢嘅錢佢自己話事噶嘛。我第三抱咁有錢，你會在乎嗰啲錢咩？銀行嘅有錢咯，你唔去問銀行攞，叫你細仔銀行去銀行攞就好過啦。哎呀，銀行你講你哋唔得噶嘛，咁大佬應該幫細佬噶，我哋啲幫係人情，唔幫係道理。咁佢生個仔出嚟做乜啦？自己嘅家庭責任成日負唔起，社會責任負唔起，生出嚟托啊，搵人哋養啦。好似如果我咁，我有幾個家姐，我係唔可以生細路仔出嚟搵我啲家姐養啦？我可以翹起佢對手，乜都唔理啊！你唔好咁樣講我啦，我幾廿歲人啊！幾廿歲人食塞米嘅，你將你嘅仔縱容到爛泥扶唔上牆，你自己手做出嚟嘅啫。邊度係啫？我細仔都好乖下噶，平時都話阿媽前阿媽後噶。係邊個唔叫自己老母阿媽前阿媽後啊？唔叫自己老母唔叫阿媽前，叫阿媽後，叫阿姨啊？唉，我第三寶就唔叫我啦，都冇咁好啊。咁你要諗諗你點樣對你嘅大新抱，10年看婆10年看媳人，呢句話係棉花糖成日講噶啦。我對佢仲唔好咩？翻嚟就幫佢即係煮好飯俾佢食，仲可以嫌黑嫌白，係咪啊？我幫佢做咗6年飯啊，都係好應該多謝我啦。咁人哋工薪家庭兩公婆出去做嘢，你作為一個老人家，作為一個長輩喺屋企咁煮餐飯係唔好應該啊？唔係叫你托天喎。
佢結咗婚咁多年啦，蛋都冇送一個啊！我都忍咗好耐噶啦，我做個家婆已經好好噶啦。如果係其他鄉下嗰啲人，口水都浸死佢啊！咁人哋冇得生，唔係人哋想噶，呢啲人哋都係都話點講，睇人哋一個痛處。你作為家婆唔理解人哋，你仲要話想拚人臭。如果當初你覺得你認為你拚得佢走嘅話，早拚走佢啦，唔至於今時今日你新抱仲喺度啦。我唔係話要拚佢走，即係屋企嗰啲人肯定會嫌棄佢嘅，把佢結婚咁多年都冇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叫佢領養咧，佢又唔領養，有啲鄉下話噶，係嘛？我都唔知你咩歪理，將你個仔養廢，直頭係31歲啦，你仲好意思出嚟講？冇啊！你嗱，我阿姨我教你，你要租棟別墅，同你仔講，同嗰個未來新抱講話嗱，呢套別墅係我細仔嘅，嗱嫁過嚟啦咁。咁樣我又唔好呃人，我就唔會做啲事噶。咁你可以講出口，你叫你外家俾套屋你嘅細仔住。阿姨喎，阿姨，誒，你咁其實我想問你一句，你覺唔覺得自己做錯咗先？我邊有錯啫？哎呀，阿媽梗係食住個仔噶啦。咁大佬幫我想問你，你大仔唔係你個仔咩？大仔唔係你個窿洞出嚟咩？噶啦。個大仔提款機。個大仔係咪食塔俾咗出嚟㗎？我想問你。咁佢有啊嘛？姐姐有係咪一定要拎出嚟？大佬啊，兩間屋俾一間細佬點啫？係嘛？大家有個家和和氣氣唔好咩？因我係個大家咩？你嗰個細仔啊，就算娶咗個老闆女啊，都一樣照走嘅啫。咁嘅人，餓死老婆溫臭屋啊！自己仔養，自己出生隻仔都冇能力養，仲話去娶老婆，笑死人哋啊！嗰啲生仔啲嘢冇預計㗎，有咗就生㗎啦，總好過有啲人啊結婚幾年都冇得生啦，係嘛？你咁大佬間屋出租，點解唔俾細佬住啫？你係咪想解決事情先，姐姐？你想唔想解決事情？哦，同佢家婆一樣喎，呢個人話。我想問一句你，咁你有冇去同你個仔我去講過去睇醫生啊？去檢查邊個嘅問題啊？有㗎，兩個都睇過家豪，好好㗎，身體都 OK 㗎。咁身體 OK 咯，咁你結婚唔得嘅，咁咪去做試管咯。其實有好多嘅方法，你唔好成日喺你新抱面前講佢咩蛋都唔生，我有自知之明㗎。難道佢自己最有咩？哎呀，佢冇得生我都唔怪佢㗎啦。而家我最谷氣嘅就係一件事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咩事？你咧就係我細仔面前咧，成日講一樣講嗰樣，又話佢懶嚟半唔上壁。搞到咧，我細仔咧就發脾氣，打到你，你唔好講，你唔好講，你怪唔怪人啊，姐姐？你啫聲，你係解決唔到事情，你唔好講，你冇怪人，係你冇可能去怪人，你亦都冇嗰個權利去怪人。我個細仔啊都冇結婚，係咪啊？咁我肯定要幫佢㗎啦。咁你仲死啦！你女喎，你咪喺度得七啦！你個細仔冇結婚，咁啊個小朋友做咩要行亂搞到人哋個小朋友生出嚟啫？你仲要好意思喺度講嘅？呢啲係緣分啊嘛，咁佢有啲命，有啲咁一入門就有咗，咁有辦法啫。呢啲我哋可以控制。咁你又話佢冇結婚，你千言不就後語？佢就係入咗我哋屋，但係冇領證啊嘛，冇擺酒啊嘛，冇俾洗禮啊嘛。你係咪覺得呢個私生子好光榮？就因為佢之前嗰個女仔。我想問下你哋等下先，我問下咧，咁以前咧，咁點解個細佬哥咧養到10個月就佢就走咗嘅個媽咪？咁爛泥扶唔上壁，冇鞋仲玩劇走啊？吓？因為佢好食懶做啊嘛。算啦，小婉，佢永遠都唔覺得佢個細仔有錯，而係導致個女人走，永遠都係人哋嘅問題，唔係佢個細仔問題。你覺得佢好食懶飛啊？佢個仔好食懶飛，爛泥扶唔上壁。咁你有冇諗過咧？咩叫物以類聚，人以群分先？咁你個仔，你自己個仔懶唔懶先？你話人哋你話人哋啱啱生咗細佬哥8個月，你話人哋懶嘅？咁我問你啦。而家個女仔睇唔到希望啦，仲唔走？我仔都有時不時做嘢㗎，都會有時買啲菜翻嚟。我話俾你知啊，靚姨，如果你個細仔係有擔當嘅話，我哪怕去打3000蚊工，我都要養住呢個小朋友，而唔係一個大佬養，而唔係一個我媽養。你就當你大仔係提款機。嗰個女仔真係好差㗎，我個細仔咧，佢嘅夢想咧就係一直想做老細。我夠想啦，你死㗎！夢想小四喎，我夢想我想有錢過李嘉誠咯。小四喎，痴人說夢。
小四，你個夢想係咪啊？李嘉誠做你老豆啊？唔係，我有錢過佢啊，要啊。我有錢過佢啊？夢想姐姐，你要啲夢想實際一啲先得唔得？我話俾你知，我哋直播間個夢想去做電工嘅咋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識唔識佢啊？我介紹俾你識啊！佢大學畢業啊，好過佢大佬好講大學畢業啦，大學畢業咪就讀嘥書咯，你就浪費輕供佢讀大學嗰啲咯。讀得唔係啊？我想問你啊，職業有冇分貴賤啊？凡事從低做起啦，你起屋都冇可能起2、3層先至起地下吧？你咁紮後個根基，你有今時今日咩？你唔好咁樣講我細仔啦，對我細仔一定會發達㗎，會做大老細㗎。小遠又是保守發達夢俾佢啦。咁啊，初一15燒多啲高香啦，發達啦，保你。你頭腦好好㗎，佢好靈活㗎，你都唔了解佢。係。咁咪就係靈活咯，靈活到去走價咯，靈活到點樣可以生個仔出嚟唔使自己養，點樣可以揾老婆唔使自己買屋，咁咪呢啲嘅，即係佢叻，我冇好否認，係列埋一邊。阿媽叻。我花咗好多錢供佢讀書㗎嘛，佢仲咁年輕。咁咪就係你浪費錢咯，嘥你米飯咯。阿媽叻啊！佢仲年輕啊，慢慢成熟31歲啦，姐姐年輕。我覺得都係好細啊，佢好多嘢都要經歷㗎。阿媽叻啊，唔係佢個仔叻啊。佢慢慢練啊嘛，慢慢磨練，佢以後就會做大老細嘅啦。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佢依家已經畢業出嚟，起碼都有5、6年、6、7年啦，都仲要慢慢磨練，練到幾時啊？我想問一句。練到60歲，65歲退休，63歲退休。佢啲朋友啊，個個都好架勢㗎。佢啲朋友嘛，唔係你個仔啊嘛，佢淨識得啲嘅咁有錢嘅朋友，我想問你，你依家再係咁樣覺得自己冇錯？嗰啲工唔好啊嘛，做有咩用啫？棉花糖你有10分鐘嘅棉花糖啊？唔係嘛？係因為唔能夠講呢個乜嘢代乜嘢嘅呢2個字，封10分鐘棉花糖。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個大仔係咪你生嘅啫？今日執翻嚟。係啊，點會唔係啫？我以為你領養翻嚟嘅啫。點會咧？咁點解如果佢唔係你領養翻嚟嘅，點解會咁嘅？係啊，佢讀書唔夠聰明，所以咧唔怪得我㗎。喂，咁你個大仔讀書唔聰明，咁又揾得9000蚊一個月，你細仔讀大學連3000蚊嘅工都揾唔到。小四啊，你正話聽唔到？太嘅老實啦，所以咧就係俾你恰啦，太老實唔係俾你恰啦。我冇恰佢啊。小四，你聽唔聽到佢正話個大仔其實係初中畢業嘅咋？咁點解佢個大仔係初中畢業咧？佢個細仔就要大學畢業咧？咁梗係要佢大佬出嚟養佢細佬啦嘛。養埋個仔啊，仲要啊，養埋個侄啊。唔係，呢個係後期嘅。佢之所以初中畢業冇得書讀咧，就係要嚟養個細佬嘅，係咪啊，姐姐？冇啊，我覺得我大仔咧成日都俾佢老婆蝦。哎呀，咁佢初中就有老婆啦咩，姐姐？我係問你點解個大仔初中畢業啊？依家同佢一齊住，我都覺得我個大新抱都成日蝦佢噶。我依家就咁樣。阿靚女，你正面回答我個問題啦！你而家又滾去指去佢新抱做咩啫？點解你個大仔會係初中畢業？嗰陣佢未娶老婆啊，邊鬼個恰佢啫？就係你恰佢啫嘛！我點會恰佢啫？佢自己咁你應我啦！點解個大仔會初中畢業就要出嚟做嘢？佢考上咗㗎，嗰時我一個人湊2個仔辛苦啊嘛，咁佢自己話要出嚟供細佬啊嘛。聽到未啊？佢個大仔唔係讀唔到書啊，係犧牲自己，係成全大家。係要佢出嚟養個細佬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咁咪咯。想成個故事唔係就係圍繞佢個細仔嚟轉咯。你嘅細仔仲唔懂得感恩，仲要不斷咁索取，不斷咁壓榨。自己主動話出嚟揾嘢做㗎嘛。佢而家係嫌個新抱大新抱冇得生，人哋2個身體都係好好㗎，生得到係遲早嘅事。咁可能人哋唔生住咧，姐姐啊。係啊，呢個係遲早嘅事。再加上一樣嘢咧。倒數第1咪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啊。哦，我唔知你邊個嚟㗎，我哋繼續講。嗱，小婉姐姐，我同你講。其實女人咧生唔到咧，有好大部分係因為壓力太大啊！生活壓力啦、工作壓力啦，同埋情緒壓力啦，唔係啊，嚟自佢嘅壓力啦。
咁我3個吸血鬼喺屋企喎，點生啊？我哋唔好諗家婆又吸血，個侄仔又吸血，個細佬又吸血。係啊，我就係同小四一樣咁嘅諗法啊！變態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小四而家佢兩公婆已經係養5個人啦，一家人講得咁難聽嘅，已經係無條件養5個人啦，連埋佢哋自己點養個小朋友添啊！一個細仔仲咁我想問下你咧，咁你而家係講啱先，你話點解又講到乜嘢？講到趕走定係點樣啊？係聽人講啦，就係我細仔唔開心，我嫂十號咧就係喺佢面前成日講我啲話佢懶嚟扶唔上壁啊，又話點啊，又話白讀書啊，講嗰啲嘢咯。後尾我細仔咧發脾氣就打咗佢幾巴咯。咁你做乜打人哋啊？嚇！個叔仔冚咗個大嫂幾巴啊！一齊住㗎嘛，有咩仔咯？邊個頂你順啦？係咪啊？我都頂唔順啦。呢位阿姨有講錯咩？仔幫你養埋，老母幫你養埋，咁扶法子仲扶唔上牆，咁唔係爛泥扶唔上牆，仲係乜嘢啊？垃圾啦，直情係啊！仔都幫你養埋啦，養到6、7歲仲要啦。打個大嫂啊！點垃圾啊？我都唔明白。垃圾都唔同佢同類啊，小四。垃圾都仲有用啊，可以堆下田，又可以去嗰啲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！仔都幫你養埋啦，咁樣扶法子都扶唔起，仲唔係爛泥扶唔上牆？哇！真係咩人嚟啊？佢到以後要做大老細噶嘛，係咪先？俾個官你做以後好唔好啊？你講個仔垃圾，你有幾多歲啊？你冇理我幾多歲，我唔至於好似你仔咁差。我有車有樓。你哋吹啊！你跑外賣啊，定係開滴滴啊？我執垃圾執到有車有樓，你吹啊！我喺路邊執垃圾㗎，我都執到有車有樓。小四咧，嗱，我同你講下，人哋嘅小四咧就唔夠你個細仔大，但係人哋事業有成，有車有樓，講句説話都響當當。我個大新抱講嘢惡毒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就惡毒啦，仲話個大新抱惡毒。唉，如果我係你大新抱，仲冇咁善良啊，仲養埋你啊，成家人。佢係激到先喐佢㗎，先打佢。